Hello，今日咧想講下廣東話。咁啊，大家都聽到林鄭講嗰句啦，唔好問埋啲咁無聊嘅問題。之後咧，我真係火都嚟埋。其實咧，廣東話或者粵語被打壓咧，都唔係第一日嘅事。所以今日咧，我想就幾方面去講啦。第一就係點解粵語呢樣嘢可以被人打壓到咧？同埋其實其他國家嘅人對粵語係有啲咩睇法？咁我知道咧，好多香港人啊，自己本身其實都唔係好睇得起自己嘅語言，我都唔知點解。其實廣東話係一種講落去同埋聽落去，我覺得係好優美語言啦。咁亦都係可以好 express 到自己嘅想法嘅一種語言，因為佢係比較複雜啦，同埋形容嘅字詞同一樣嘢可以有好多種唔同嘅方法啦。咁但係我唔知由幾時開始咧，香港嘅父母咧係自己就算土生土長嘅香港人都好啦，都唔會同翻自己細路講廣東話，可能你哋會講英文啊，講國語啊，甚至係百思不得其解嘅，仲要係啲父母自己本身咧都唔係以嗰啲語言嚟去做母語啦自己。同埋咧，我覺得我哋太慣咗去就人哋啦，即係譬如我自己去日本啦，咁我去日本之前，我會去問下啲識日文嘅朋友，教我幾句日文，跟住去到當地咧，如果我有啲嘢想講好緊要嘅，咁我又會可能 text 我啲朋友啊，話俾佢聽啊，呢一句嘢點樣講，你而家錄 voice message 錄一句俾我聽啦。咁但係你見到外國人或者大陸人嚟到香港咧，佢哋係可以完全講翻自己話，而且咧佢哋就算喺街求其捉一個人去講自己佢哋自己母語咧，我哋都會係用翻就翻去嗰個語言啊！我好記得我之前咪同你哋講過，我見過一個裸男即係 send 裸照俾我嗰個人啦。其實佢係淨係識講國語同埋英文嘅啫，跟住咧佢就同我講，佢話你唔好同我講廣東話，就算去香港生活咗咁多年都好啦，佢都話我唔想聽外語啊。跟住嗰刻，因為我唔會見佢下一次啦，我就同佢講我話。其實你而家喺香港住咗咁耐咧，你竟然都會仲覺得香港係外語，而你要全世界都就你講英文同埋國語。咁其實但係講完嗰刻，我自己都覺得一定係香港人太就人啦，即係我哋好似當咗人哋係一個客人咁樣啦。你入嚟我屋企坐，嗰個人坐下，其實已經住咗喺呢間屋度，甚至調翻轉頭要拋翻呢間屋嘅人走啊。所以我真係好想講咧，其實如果我哋要捍衞翻自己語言咧，首先就要講翻自己嘅語言啦。就好似我其實早喺1-2年之前咧，好多時候啲國語人啊喺條街度問我唔知台灣人定係大陸人啦，我唔理佢啦，我都會用翻廣東話同佢講。佢聽唔到咧，我就再講多1-2次。喂，咁我哋香港人都係咁樣學國語噶啦，我哋都係聽得多所以先識聽噶啦。咁我覺得如果你真係有心去學嘅，或者你係尊重我哋人哋嘅文化嘅，我講多幾次同一句廣東話，你一定會聽得明。咁有啲人就會話，咁我哋係咩國際都市啊，定唔知乜撚嘢旅遊業嗰啲咁樣嘅嘢啦。咁但係調翻轉，你去到好多好熱情對遊客好好嘅地方，佢哋都唔會就翻你講你嘅語言咯。人哋最多都係重複翻，譬如你去到台灣或者日本，人哋都係用翻佢自己嘅語言去答你。咁我哋都會盡量去聽翻人哋講嘅嘢，而唔係咧去用自己嘅母語問人哋，然後人哋要用翻我嘅母語去答翻我咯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好多國語人問我咧，我都係用翻廣東話講多幾次，咬字清楚同埋有禮貌咁答翻佢啦。咁聽唔明嘅話，自己睇指示牌或者問過第二個。我自己覺得真係冇義務去用翻國語答你啦，亦都會出現咗頭先我話嗰種情況。本身嗰人係你個客嘅，咁你招呼佢，招呼多幾次，你太熱情啦，嗰人唔單止住埋喺你間屋度啊，仲要拋翻你走嗰個問題出現。同埋其實我想同埋大家講咧，廣東話嘅人口啊係有1.2億人㗎，喺全球咧好多嘅海外華人嘅地方啦、馬來西亞啦、唔同嘅地區咧，其實都有講廣東話嘅人。所以我成日睇到啲留言咧就話，你唔好講緊一啲只有少數人先至識嘅語言，就叫我一定要落中文字幕或者叫我講國語。每一條片，你而家睇翻我之前每一條片，只要你喺度 scroll 下邊啲留言咧，一定會有人叫我講中文。講咩中文啊？廣東話咪中文咯。你哋講緊嗰啲叫普通話，即係唔好要我講到咁白啦。我嘅母語就係我而家講緊嘅話，你自己話緊我嘅話係少數人講嘅話，咁你咪撚睇我啲片啦。